咁我幾年前已經拍過呢個屋苑噶啦，但係點解又再拍呢？就係驚第一提醒大家，我仲有做地產啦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佢有一個好好嘅環境啊。呢度咧就真係海濱長廊下面嘅新居屋，而家出嗰啲 size 咧都係比較細啊，一係就280尺，一係就380尺，或者係450尺，最大兩房呢隻噶啦。同舊居屋比咧，咁新居屋咧其實係比舊居屋咧係個廳窄長好多嘅。新居屋咧，咁佢哋通常咧而家抽到381尺嗰啲，已經話好叻仔噶啦，話抽到呢個尺數，咁啊可以偷位間到間兩房。但係間完之後個廳真係好細，同埋啲房咧其實都係掹掹緊嘅啫，真係掹掹緊。新居屋係啊冇錯新啊，但係舊居屋咧其實 size 好啲先。跟住另外咧就係舊居屋咧，佢通常咧嗰個火數都會係多啲啊，即係呢度咧就錦豐苑咧就有9棟啦。個管理費會平啲啦，呢樣嘢好重要啊！對於一般小市民嚟講，供樓佢已經本身都唔係小數目啦，再加埋管理費，如果佢係貴嘅話咧，咁嗰幾百蚊差幾百蚊就係差幾百蚊噶啦。咁我而家就嚟到一個430尺嘅單位。首先咧個袋係我嘅吓，大門入到嚟430尺咧。咁就可以見到個好寬敞嘅廳，現場睇係更加寬敞。而家只不過係手機用咗 wide angle 咧，令到佢好似冇乜特別喎。入到嚟現場非常寬敞，跟住業主咧仲將個廚房咧，原先嘅廚房係去到呢條線嘅，咁但係咧佢就拆咗埲牆，跟住咧改細咗個廚房。嗰幅唔係主力牆嚟㗎，係喐得嘅嚇。主力牆係呢幅啊。所以唔使擔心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咁就呢個位就好好用啦。有時啲人會擺下鞋櫃啦，或者係而家呢個要擺個雪櫃出嚟啦，係啦，depends 上嚟啦。咁但係咧個廳我仲係都想講啦，最主要個廳係好寬敞啦，同埋兩間房係好標準啦，個 size 好標準啦，同埋個廳係有窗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咁啱係向海嘅，咁所以咧佢嘅廳房都係望出嚟都係霹靂無敵宇宙級海景嚟嘅。第二間房咧就係吉嘅。咁業主攞咗少少牆同隔籬嗰邊 share 啦，個衣櫃啦，跟住望出去啦，都係啦，霹靂無敵大海景，好多人都唔知啦，淨係知道呢個吐露港啦，對面係科學園啦，其實再遠啲啊，聽遠啲咧，我知突出嚟嘅咧，其實係福田嗰個中國平安大廈嚟嘅，亦都試過曾經喺九龍大廈望翻過嚟，望得到咁豐遠嘅。咁嗰棟大廈係可以有個遊客樓層，可以觀景嘅，咁亦都望得翻嚟香港呢個地方。細路格奇哥，正常有窗啦。好啦，啱啱帶大家睇完錦豐苑430尺嘅單位之後咧，對錦豐苑有興趣啦，可以聯繫我啦，我係 Peter Chan。